一言以蔽之咧，就係政府係完全冇一個長遠計劃。咁當然梁振英嘅政府咧就係最叻用呢個所謂先導計劃，即係話會，即係你講乜嘢話呢個同貧窮有關嘅咧，佢都會係話我做3年啦，或者咧佢係唔肯咧係喺政府度咧有一個政策而有一個經常性嘅開支咧，係令到所謂嘅滅貧嘅政策咧係會慢慢咁樣做到，呢個係關鍵。你諗下，一個先導計劃3年，跟住再檢討又3年，而大部分嘅扶貧工作咧都係用各種各式嘅基金，咁呢啲基金咧撥筆錢出嚟咧就食利息都有嘅，咁即是話力度不足咯，好似做咗嘢咯，所以而家你梁振英下屆競選就係嗱，我而家做咗18樣嘢。係扶貧嘅，其實每一樣嘢都係買鹽又唔夠鹹，買醋又唔夠酸，呢個係個關鍵。所以林鄭做呢個扶貧嘅頭，講到一樣嘢嘅，淨係就個全民退休保障，講到今日都未做到。咁我講到呢度咧，我最近都成日同啲團體會面就問下你醫院嘅政策係點啊咁。我認為一個行動性嗰單方嘅，你今日坐咗喺度，你要我簽咗啲嘢，我就係唔做都冇符嘅。所以其實我覺得應該大家出嚟喺競選期間做多啲社會運動，令到政府明白你哋諗乜嘢。好，多謝梁國雄先生。跟住係咧，咪講北區啊？大家一定要講北區點啊？你以為我諗係即係就住北區有冇啲具體嘅扶貧嘅政策，係可以大家輪住去再講。頭先羅先生就講咗一個北區西嘅，即係一定要講北區係咪？新界東所謂係咁1分鐘時間。我覺得新界東同其他嘅區咧就大致上一樣，不過北區真係落啲嘅。北區係嗰個貧窮率咧，即係嗰個貧窮嘅座次咧，即係嗰個貧窮率咧有上升。咁我諗其實就係好簡單嘅啫，就係北區我行過嘅時候咧，我就比較多呢個老人家啦，呢個第一啦。第二咧就係北呢個交通嘅問題，因為佢哋要出嚟翻工，要出嚟翻工嘅成本係比較高嘅，喺本區就業咧就難。咁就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喺北區嚟講，醫療嘅問題都係個問題。不過雖然其實北區輪候睇醫生嘅已經係最差嘅，但係因為嗰個老年嘅人口多咧，所以咧係會令到即係嗰個老年嘅貧窮同老年嘅醫療不足係更加。好，係多謝梁國雄議員。